至今的每次旅行我都話要拍 vlog， 但係今年去咗 Dublin， 去咗 Amsterdam， 去咗 French Riviera， 連倫敦都去咗第3次，然後都係一條片都冇拍。雖然從呢部片震嘅程度你應該睇得出呢部係用電話拍嘅，但係為咗俾我老豆資助嘅半部 DJI Pocket 3一個膠袋，決定今次點都要整到條片出嚟。所以呢個係我嘅3日2夜 Belfast vlog， 耶！愛丁堡飛 Belfast 其實好快，大概35分鐘左右，兩笪地方都係英國境內，唔使過 immigration。離開咗機場就要諗辦法出返去市中心，想講買完呢張機票先醒返起 Belfast City 近好多。貌似呢度出市區嘅唯一辦法係搭機場巴士，咁機場巴士站就應該係呢啲人聚集嘅地方。Belfast 機場俾我嘅感覺同愛丁堡機場其實都好似，兩個都一樣咁的式，希望佢嘅離境大堂比 Eden 更加 impressive。呢個係買巴士車飛嘅部分，上到巴士先發現可以直接拍卡 set 咗。雖然我旅行嘅經驗都唔少，但其實我係一個好害怕喺外國搭巴士嘅人，因為我會覺得我唔識聽佢嘅語言就會錯過站，或者巴士會飛站唔補站 so and so on。 所以如果外國有地鐵搭，我一定會揀搭地鐵。但係好遺憾嘅 Belfast 係冇地鐵呢樣嘢嘅，所以我而家喺巴士上面緊出市區，好似仲要等多45分鐘。嚟之前我老豆問我點解要嚟 Belfast 旅行，我同佢講我唔知喎。但係嚟到之後，如果你再問我點解要嚟呢度，我都會同你講我唔知啊。呢個地方俾我嘅 first impression 就係好 generic 嘅英國城市，有好多紅磚，好多白鴿，好多講英文嘅人。耐唔耐有啲尖不甩嘅哥德式建築，大概咁咯。呢個係佢哋嘅 Grand Opera House， 睇落好靚仔咁樣。呢間嘢嘅定位我唔清楚係便利店定超市，但總之蘇格蘭冇。入面嘅嘢睇落就好似便利店咁款，冇乜特別。我到而家都唔係好諗得明嘅嘢係點解成個歐洲都冇支裝冇糖茶。我好想飲支裝冇糖茶，幾時可以引入？呢度嘅商場就係同英格蘭嘅商場都差唔多，冇乜特別，都係商場咁樣，好似講緊啲廢話，但係呢個就係商場咁樣。佢比較得意嘅就係呢一部牛奶販賣機，有啲支裝嘅牛奶可以買，然後可以自己加糖漿整 milkshake。雖然我唔知佢呢啲咩味，尤其係綠色嗰支。前往下一個景點嘅途中見到呢個 market， 決定入去睇下到底有冇嘢食。好，開估，答案係冇嘅。呢度有啲地氈，有啲分裝，有啲單車之類嘅嘢。呢個地方嘅感覺就係赤柱蘋果商場同油麻地昌街有個愛情結晶咁樣嘅嘢，有啲吉鋪啊，有啲非法鋪啊之類嘅嘢。Belfast 一樣嘢就係佢周街都好多呢啲精美嘅壁畫。我哋繼續往我哋下一個目標前進。呢棟建築物係 Belfast Cathedral， 佢禮拜六唔開，所以入唔到去。佢有一個巨大嘅十字架，然後佢嘅屋頂上面都有呢個巨大嘅避雷針、牙籤之類嘅物體，幾型仔。呢個係 Albert Memorial Clock， 睇落就係鐘樓咁樣咯，咁咯。鐘樓附近下面有條隧道，然後佢成條隧道都係 graffiti， 幾型。呢個係用好多藍色瓷磚拼湊出嚟嘅雕像，叫 Big Fish， 真係好 big 嘅 fish。呢個係 Sammy the Seal， 呢個都係 Sammy the Seal， 嗰個都係 Sammy the Seal。我睇 Google Map 話得一隻，點知有3隻。之後去咗 St. George's Market， 以我所知呢個地方係有嘢食嘅。係，呢個地方係真係有嘢食嘅，仲有好多手作啊、古董之類嘅。但因為好多人冇位坐，所以我嚟咗呢度食 Five Guys。呢一個係 Belfast 嘅 City Hall， 基本上除咗 Titanic Museum 之外，啲旅遊網站封面都係去。
City Hall 裏面仲有 cafe 同 guided tour，但兩樣我哋都冇去睇到。呢個地方係 St Malachy's Church， 除咗佢好靚嘅天花板之外，最令我意外嘅係佢嘅自動門。行埋去嗰陣突然間自己打開，入面仲要一個人都冇，小恐怖。不過講還講，個天花板真係好靚，望下。呢個係 Queen's University， 佢哋今日好似有 Open Day， 派緊一啲帆布袋同書仔。然後就去咗 Botanic Garden， 你睇下發現咗啲乜嘢？係今日除咗人同狗之外見到嘅第3種生物。跟住就嚟到呢個 Palm House， 基本上佢就係一個溫室之類嘅東西，入面有啲樹啊，有啲花咁樣。我覺得呢棵嘢睇到好似發咗魔咁樣，毛神神咁。唔知點解呢度勁多聖誕花，係咪聖誕過咗冇地人擺，全部擺晒嚟呢度呢？但整體嚟講，呢度 Palm 嘅部分都幾好睇，個溫室本身都幾靚。Botanic Gardens 仲有 Tropical 嘅部分，係一啲亞熱帶嘅植物嘅地方，入面仲有呢個幾型仔嘅瀑布。之後仲去咗 Ulster Museum， 但好認真睇展覽，冇乜點影到。行完 Ulster Museum 就買咗奶茶，準備搭 Uber 返去酒店 check in， 擺低啲嘢休息下。結果等咗10零20分鐘先有 Uber， 跟住發生咗件好笑嘅事。去到酒店嘅時候，發現間嘢執咗笠，電話打唔通， email 同 message 都 send 唔到，間嘢啲門窗全部鎖實晒，然後個花園雜草叢生咁樣。心諗瀨嘢啦，今晚冇訂瞓添，點算呢？咁其實都唔算好瀨嘢嘅，咪唯有上網再 book 嗰間咯。經過我繪聲繪色咁同阿高達描述我點樣上當受騙受盡苦難之後，佢哋同意咗 full refund， 然後我依家係 Holiday Inn， 佢嘅一啲燈掣啊、門柄啊，甚至個 cat eye 咧都係處於我大概大髀位置咁高嘅。跟住嚟到廁所嘅部分，本來仲諗緊點解個屎塔冇蓋嘅，然後諗緊點解唔係浴缸，見到個 shower 入面有呢個嘢先明白，哦，原來呢間係真係 disabled user 房嚟嘅，有好多呢啲手柄係用唔到。佢成個廁所都好多呢啲扶手，同埋啲嘢都做得比較矮少少。由於今晚全北愛爾蘭嘅居民決定出街食 dinner， 所以我完全揾唔到位食飯，唯有喺酒店嗌酒店牛扒加薯條，然後唔記得影牛扒嘅部分，所以你而家見到得翻呢啲薯條。耶！話咁快就嚟到第2日啦，今日就 join 咗個 Klook 嘅 tour， 就會係去睇呢個 Giant's Causeway 同埋一啲城堡之類嘅東西。呢啲地方比較遠，唔揸車嘅話比較唔方便，所以就 join 咗呢個 tour。上咗巴士啦，呢個 tour 就係朝頭早9點到下晝6點左右，就會環繞呢個北愛爾蘭嘅海岸線去睇一啲風景。開車啦！我哋嘅司機兼導遊講嘢好幽默，亦都講咗好多關於北愛爾蘭當地嘅歷史同埋神話故事俾我哋知。第一個景點就係呢個 Carrickfergus Castle， 佢算係北愛爾蘭保存得比較完整嘅城堡。一般入場費應該要6英鎊，但係跟呢個 tour 嘅話就只需要4磅幾。司機仲俾咗本 brochure 我，雖然我冇睇過。睇完城堡之後就繼續開車前往下一個地點。旅程途中會經過一啲小鎮，亦都有好似呢啲咁嘅平原。呢個係我嘅晏晝 Sunday roast， 食落同蘇格蘭嘅
嘅 Sunday Roast 係冇乜分別嘅，都係咁味。食飯嘅地方隔離就係呢個 Dark Hedges， 本身佢就係兩排冇乜特色嘅樹，但係因為拍完 Game of Thrones 之後，就變到好多人認識。咁如果你唔係 Game of Thrones 嘅粉絲呢，去到你都會只係覺得係兩排比較普通嘅樹。呢個就係 Dunluce Castle， 佢海邊嘅風景雖然好靚，但係真係好大風。然後就係今日嘅重頭戲 Giant's Causeway， 佢有兩條路線可以選擇，有比較困難嘅紅色同埋比較簡單嘅藍色。咁我哋就挑戰困難，向呢個紅色嘅路線進發，就會喺懸崖上面行嘅。嗰個咩嚟㗎？係咪嗰啲 Roomba 嗰類掃地機械人？不過係剪草嘅。告別咗呢個掃地機器人之後，我哋繼續向上行。之後就好多呢啲咁嘅小徑，繼續向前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兩條路線除咗難度之外，最大嘅分別一定就係風景。喺上面睇風景真係靚好多。沿住呢個懸崖邊行，耐唔耐都有啲 feel point， 俾你可以喺度停低影下相。今日嘅天氣好好，所以風景都好靚。因為係海邊位置嘅關係，今日就比較大風。咁喺懸崖度想落返去呢，就要行呢條樓梯啦。落到樓梯底就要開始行返去 Giant's Causeway 嘅部分。嚟到啦，呢啲六角柱體嘅石頭就係呢個 Giant's Causeway。上面就好多人啦，咁我哋都擒上去睇下先。上到去呢，就可以見到海邊嘅風景，然後可以觀賞呢啲六角柱石。靚係靚嘅，但係呢個地方都真係好多人。Giant's Causeway 之後就係時候返市區啦。今日第3日，亦都係我喺 Belfast 嘅最後一日，就嚟參觀呢個 Titanic Museum。Titanic 博物館其實比想像中大，有4層樓好似。入面除咗 Titanic 本身之外，仲有講解一啲 Belfast 造船產業嘅歷史。最特別、最意想不到嘅喺呢度，竟然有機動遊戲可以坐。佢係一架吊車咁嘅物體，就會帶你穿過呢個造船廠嘅環境。呢個地方就係當初 Titanic 建造嘅 shipyard。一啲 Titanic 內部嘅 VR。由佢嘅製造到航行到沉沒，都有好詳盡咁樣介紹。睇完Titanic Museum之後，就沿河邊繼續行。
departure 個入口細到我爭啲睇唔到，仲揾咗好耐喺邊。咁3日2夜就到呢度啦，好想再去旅行啊！